啦，歡迎大家收睇我 Kiro 嘅 channel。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今次去首爾旅行咧買到一個新嘅過一嘅袋啊！咁佢究竟係一個乜嘢嘅袋咧？噔噔噔噔，就係一個卡其綠色嘅 camera bag 啊！咁講翻呢一隻顏色先啦，咁其實呢一隻卡其綠色咧，咁早喺2023年嘅時候咧，果一已經將佢咧係列為一個限量嘅新色啦。咁喺2023年已經係推出過噶啦。咁然後今年咧佢再次推出，咁不過咧今次推出呢一個嘅玩法咧係有啲唔同嘅。今次咧大家會留意到呢一個袋咧係有個編號喺度㗎，原來佢今次呢一個限量咧係仲玩埋係獨一無二嘅曲咧，係有個 stamp 會印喺每一個袋嗰度㗎。咁所以你話哇，真係果一，其實你係真係好識做生意嘅。雖然你冇人宣傳冇人代言，但係其實你生意頭腦係有喺度㗎。咁咧可以同大家講翻呢一個曲啦，究竟係啲乜嘢嘅意義嚟啦？咁其實呢一個曲咧，大家見到我呢一個袋咧就係寫住 GSG023嘅。咁其實代表住啲乜嘢咧？G 咧其實就係代表果一咁解。S 咧就係因為我喺首爾度買啦，咁所以 S 就係首爾英文嘅意思啦。咁另外呢個 G 咧就係因為其實我係喺呢一個首爾嘅 Galleria 嘅百貨啦，去購買，咁所以咧其實 GSG 咧係代表住我喺邊一間鋪頭咧去買嘅。咁然後呢一個數字023啦，其實就係講緊咧我喺呢一間鋪頭裏邊嘅第23個袋嚟嘅。咁換言之咧，如果你喺街上面見到有人攞住個袋款係001嘅話咧，哇不得了，佢一定係 VIP， 因為佢係嗰一間鋪頭第一個人去攞到呢一個袋㗎。咁亦都講翻啦，我買呢一個袋嘅經過先啦。咁其實咧本身咧我去首爾咧係完全冇諗過要買袋嘅，我係完全冇諗過。咁但係咧一路都成日聽啲 friend 啊，聽啲同事講話啊，好似首爾嘅果一咧係好易攞到啲難攞嘅袋嘅喎。譬如我見過有同事係買過 Hobo 啦，雖然係有彩繪嘅，但係都買到。咁 Mini Toe 嗰啲都出到啦。咁我就諗住啊，咁橫掂都經過啦，咁不如行入去八卦下有啲乜嘢袋啦。點知俾我發現咧，佢成個櫥窗都係呢隻卡其綠色嘅袋，除咗有 camera bag， 仲有郵差包，仲有好多 tote bag 啊、card holder 啊，好多都有。跟住我就問佢係咪買得，可唔可以試下？佢話可以。試完之後，我覺得哇好 fit 我，所以我就諗都唔諗就話 I want this please。Oh my god, take my money please。咁亦都當時啦，我喺鋪頭試嘅時候咧，咁我又試咗兩隻嘅，一就係呢一隻 camera bag 啦，另外一隻咧就係試咗呢個郵差包，咁即係有一個款咧係好似馬鞍包類型嘅一個 messenger bag 啦。咁我自己點解最後揀咗 camera bag 咧？係因為覺得馬鞍包咧唔係任何 situation 都可以用得到喎。有時譬如如果我話翻工的話咧，我覺得如果孭個馬鞍包，因為佢有細 size 咧，我覺得的適咗少少，同埋俾人個感覺咧係唔夠荒謬。咁反而呢一個袋款咧，佢個外形就酷酷地啦，咁 casual 當然冇問題，咁但係翻工咧亦都係可以carry 到嘅。咁另外咧容量嗰方面咧，咁我都度過，原來咧佢擠嘢咧係仲擠得多過個馬鞍包喎，因為我度過佢呢一個闊度咧，原來佢係闊過馬鞍包少少。咁另外因為馬鞍包咧佢喺呢一度佢收長咗流線型啊，咁所以咧其實佢擺嗰個空間咧冇咁大咯。咁所以總結以上咁多樣原因嚟講嘅話咧，我最尾都係揀咗 camera bag 去到入手。其實咧講翻個小故事啦，我本人咧係一個綠色控嚟嘅，我所有衫褲鞋襪、底衫底褲底衫帽，其實全部都有綠色，唔止一件啦，當然係講緊。咁所以咧，其實咧本身我對果一 original 嗰隻綠色咧，其實都已經好中意嘅。不過睇翻23年出嘅時候呢一隻限量嘅卡其綠色咧，咁我當時係好飲恨地啦，未入坑啦，咁啊錯過咗呢隻顏色啦。咁所以咧一路咧都喺度諗緊究竟我真係要唔要買一樣綠色嘅果一咧，定還是我再等佢重新推出翻呢隻限量卡其綠色，我先再入手咧？點知2025年時機到了，真係時機到了。所以你話係咪真係唔可以唔入手呢？咁咧都同大家介紹翻呢一個袋嘅結構先啦。咁其實咧喺容量方面嚟講咧，首先
佢咧前面咧袋身咧係有一個夾層啦，咁可以俾大家裝一啲扁平少少嘅嘢，譬如 card holder 啊，又或者係啲紙巾，又或者係啲眼鏡布啊等等嘅嘢啦。其實咧電話都放得落嘅，因為我都試過咧擠我自己嗰部，擠俾大家睇啦。我呢部係Samsung S24啦 Ultra， 咁其實擠落去咧都 OK 嘅，不過有少少突出嚟咯。咁我自己其實就唔會擠落去啦，因為我都唔需要咁樣擠法嘅。好啦，咁啊另外嚟講嘅話咧，去到個袋個容量啦，咁其實咧佢內裏咧係一個大咕窿，咁另外仲有一個夾層咧，夾層位喺呢一度，一樣可以俾大家將一啲扁平身嘅嘢嘅，譬如啲單據都可以擠落去啦。不過咧講到個袋入邊咧，大家不得不提，其實呢個袋佢入邊用咗黃色咧。係同呢一個過一防塵袋係用同一隻質地嚟㗎。你話喺一個綠色嘅袋入邊用黃色去到做一個反襯，你話係咪十分之靚？我覺得好靚，真心。同埋係用塵袋，你譬如如果你係買St. Louis， 又或者係講緊係買 Hobo， 佢都唔係用呢隻質地去做㗎。所以我覺得哇，呢個袋真係物超所值，不得了，不得了。咁同大家咧講講價錢先啦。咁我睇翻張單咧。原來咧佢嘅價錢咧喺未退稅之前咧係410萬安左右嘅，稅嘅部分嚟講咧就大概30零萬安啦。咁總之計晒所有嘢退埋稅之後咧，圍翻港紙咧係大概2萬0800蚊左右咁上下嘅。咁可以俾個 reference 大家聽一聽啦。如果咧喺香港買一個並不是限量卡其綠色嘅 camera bag 咧，我上網睇咧啲人係講話其實都要18,000蚊至19,000蚊左右嘅。哇！咁大家諗下，而家我呢一個袋都係2萬零幾百蚊。平時如果我買一個普通顏色嘅袋，我加個彩繪都要加千幾兩千蚊喎。咁即係話我等於喺香港買咗個普通嘅 camera bag， 加多咗個彩繪，就已經得到一個限量卡其綠色，仲有獨一無二編號嘅一個袋喎，係咪好抵啊？係咪唔買唔得啊？大家一齊 agree 下我，好唔好 support 下我，支持下我？大家如果贊成我買嘅，留言好唔好？好需要大家嘅認同。同埋咧，我睇翻啲 message 少少嘢分享俾大家啦。其實咧出呢個袋2月份，我見到有呢個色嘅時候咧，我有聯絡我大陸嗰個 SA 嘅，但係咧佢同我講咧可以幫我安排，但係咧係唔可以退稅嘅，寄稅啊。咁所以咧，你話如果喺韓國買到呢個袋，本身個定價已經係平咗，仲可以退埋稅，你話係咪比起喺內地買抵好多咧？咁至於咧呢一個袋咧上身嘅效果係點咧，都可以試俾大家睇嘅。好啦，咁如果大家都中意我拍呢一類型嘅片嘅話咧，都麻煩請大家 comment、like、share， 咁同埋幫手，請大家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